嗱，最後尾咧仲有個彩蛋嘅，帶嚟一個咧好特別喺 Porto 六山一個特別嘅展館。You are watching Toys TV. Toys TV.系冇宣传，就要提早咗直播。啊！冇咩 ？Toys TV 系咁。叮争啲想哼 Star Wars 音乐添。哇！大家睇睇个字幕啦。今日我哋参与嘅工作人员咧系有咁多嘅。哇！到喎，阿 Ham 哥同阿到早，阿 J 應該喺外國嘅。咦，阿健身教練都睇緊。哇！呢個今晚唔好走開啊！呢個特發直播千祈唔好走開，因為包你話精彩，即係我嚟到都有少少哇出汗嘅感覺，係啊。冇錯啦，就係呢個。嘟嘟嘟，英文嘅睇英文。中文的中文，我哋交翻俾今日嘅所有嘅主持先，因為已經有集合咗五十零萬人噶，五十零萬嘅人噶啦，個麥扯翻過嚟先。好，或者直接我諗睇一睇翻今日嘅陣容。咁啊，頭先阿 Brian 已經解釋咗噶啦，今次我哋有幸受到呢一個主辦方嘅邀請，嚟到 DC 解密英雄創紀，現場喺呢個九龍灣嘅。詳細地址我已經唔記得咗啦。不過如果大家中意 DC 嘅，唔緊要，我哋大致上會同你行一轉。有興趣嘅，不過多一句，如果真係話 DC 迷咧，你見到呢啲咁嘅陣容咧，你唔自己親自過嚟咧，係嘥嘅。係啊，絕對係啊，即係睇完之後，我覺得可以去打釘成三四個鐘都冇問題。係，但係我哋冇辦法，我哋都係走下文化。好，咁啊，頭先啱啱睇咗大致上今次 DC 解密英雄創紀嘅內容係啲咩嘢咧？本身如果大家都中意睇呢一個 DC 嘅話 ，Action Comics 你應該都唔會陌生噶啦。咦？咁究竟由幾時開始俾？Action Comics 或者我簡單啲講啦，超人開始讀我哋咧，1938年嚟到呢一度，一開始就會見到本身究竟 Action Comics 幾時開始，同埋幾時開始有超人呢，就係1938年啦。咁佢慢慢進化到有唔同嘅超人，有唔同嘅英雄，到而家大家耳熟能詳嘅 Justice League。問你死未？基本上在這個會場都會見到你們喜歡的英雄的。就住個場館本身也分了不少的區，會是有超人區、Batman 區、Wonder Woman 區，還有很多不同的 props， 還有一些一比一的服裝和道具的。剛剛有些觀眾說細聲，還有是明天應該開的，如果大家留意是 Portal 6英雄創紀 Porto 6311應該沒記錯是每天都開的，大家留意一下時間。今天可能細聲一點，大家就唯有開大一點喇叭，還有我想我們盡量的主持就在個鏡頭面前說話。我已經很大聲了，大佬知道你其實大家入到嚟已經是一個超人的展區，咁會見到本身有很多不同的原畫啦，還有一些一比一的服裝，一開波就會給到驚喜大家的。係啦，這個一比一咧，頭先個館主介紹咧，其實是當年真係1978年的時候啊，即係 Christopher Reeve 咧啊，即係做超人第一代啦，電影個超人真係親身著過噶。哇，好高大喎！係啊，咁佢嗰陣時都係好高嘅，真係。而咧，如果佢即係過咗咁多年，套戲服都可以保存得咁好咧，其實我之前喺網上睇過 Warner Brothers 咧，佢哋有一個好大嘅 warehouse 咧，係專係去 preserve 同保存呢啲嘢嘅。如果唔係咧，咁多年咧就即係。就保存不到啊！有冇叫 Henry 戲服？咩 Henry 戲服 ？Henry 即係邊個？管家 ？Henry 唔知邊度 Henry？ 唔知有冇 Henry？
我 Harry 是新的超人的戲服、哦、如果問那個朋友記得留意一會我們會慢慢過去看看。好，咁我哋調快我哋嘅腳步啦，因為本身其實個場館都唔係細，而真係可以睇嘅嘢係非常之多嘅。咁成萬尺嘅地方究竟包住啲咩嘢呢？我哋盡量揀選俾大家睇。咁我哋前面見到有一個身材同超人差唔多嘅朋友行過咗啦，仲玩匿埋添，突翻頭出嚟。係啦，咁另外大家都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原畫啦。我自己嚟講就最中意呢一張。Neil Adams 或連埋拳王阿里 vs 呢個 Superman 喺當年嚟講，其實都係非常之轟動嘅。嗯，啊，另外又可以好快 show 一 show 呢一個部分啦。嗱，咁呢一個咧，其實值得解釋一下嘅，因為而家咧大家睇戲咧，好多都已經用曬所謂 VFX 啦、特技效果、綠幕啊等等。咁你可以想象喺1978年嘅時候咧，其實呢套戲當時最吸引人就係佢個 slogan 叫 You will believe a man can fly。佢係真係第一次令到大銀幕啲人覺得人識飛啊！咁點樣可以令到人識飛？當然背後好多特技啦。咁其中一個咧就用到叫所謂 miniatures， 即係啲叫縮細版本嘅人偶。咁你會就咁目測睇到咧，呢、這個人偶大約係佢哋唔可以太細嘅，要起碼1:4或1:6咁樣嘅比例啦。咁變咗喺戲裏邊，佢配合咗背後唔同嘅鏡頭，再 zoom in zoom out 咧，就可以做到一個好似1:1真人嘅感覺。咁我哋呢度 show 一 show， 你又會睇到當時其實係。啊！重現了呢一幕啦，所謂 Superman 裏面 Flying Sequence 裏面其中一幕，經典的溝女戲，係啦，冇錯，即係經典的溝女戲。咁你會見到咧，其實佢當年啦，即係呢一套佢啊，其實佢嗰啲啊，即係所謂用好多呢啲叫 miniatures 或 puppies 咧啊，先可以做到嗰個效果。佢都而家就好少見㗎啦，拍戲好少用。而家唔會用。好，咁我哋行快少少啦。喂，邊位先？即係同埋佢呢啲講。剛才已經有人問過關於 Henry 的服裝在哪裡呢？怎麼會少得他啊，大佬？咁其實剛才我相信即係我哋冇特別定鏡去睇啦，咁亦都有好多呢一個 concept art 係會 post 咗出嚟嘅。咁啊，關於其實套戲有邊啲用咗，邊啲冇用到一啲 concept 咧，一目了然。咁再加上當其時嘅漫畫封面或者內頁嘅啲原畫咧。所以變咗，其實大家如果係超人迷嘅話咧，你喺呢度真係可以流連好耐、好耐、好耐。咁啊，可以又數下佢呢一度，其實都有啲戲入邊真係用過嘅 props 啦，譬如好似呢嚿黑氣石啦 ，Kryptonite 啊，呢、這個都係新嗰套戲裏邊曾經出現過啦。啊，咁另外右手邊都有另外一套戲服啦，呢一套又係真係阿 Henry 著過嘅嗰套戲服啦。咁啊，行近啲睇，聞聞到佢陣味。我想都係咯，會唔會聞到佢陣味咧？啊、你看到超人果然是大隻一點的，我好像看到玩具 TV 那位仁兄更大隻一點不是這個、啊、是的，一些 concept art 不是一些職場的訪問的。這些應該是當時他們、就是、拍戲之前可能他們要想一想、到底譬如他這個叫整個 building daily planet 啦，即係佢嗰個外形應該係點樣？佢可能係做有陣時咧，係會做咗個 model， 然之後再用 3D 畫圖畫翻出嚟咯。跟住就真係漫畫迷嘅聖地啦 ！Action Comics 有唔少嘅封面或者首頁都係喺呢一做到 display 嘅。咁大家除咗超人之外，都會見到有唔同嘅英雄組合啦，Aquaman 啊。The Flash 啊，仲有好多好多一啲好出名嘅英雄都喺呢度見到嘅。另外又可以望下咧，其實呢個展覽仲有一啲好特別嘅嘢，就係、是、平時咧你喺戲裏邊或者戲外邊都唔會睇到嘅，就好似呢啲所謂 concept art 嘅 model。咁喺呢度寫住咧就係、是、一個 costume study by Superman。咁應該理解為咧，就係佢哋可能喺設計到新戲裏面超人嗰套衫應該係點咧？咁佢哋個設計團隊可能起咗一個叫即係帽啦，畫咗個即係雕刻出嚟之後，俾即係大家睇下啊，滿唔滿意？如果滿意咧，就按住呢一個造型嚟到去設計個真正嘅戲服嘅。係個樣咁唔同嘅咯。係啊，因為佢係應該早期咧，即係好求其。你見佢啲手咧好求其嘅，佢哋好快。但係佢個斗篷好唔求其喎。
係啦，即係佢需要靚嘅地方就靚咯。嗱，只係始終佢係要研究個戲服，就唔係研究個樣啊。不過呢個樣睇真啲好似有啲似 Elon Musk。係喎，係喎，少少似。係咪少少似 Elon Musk 佢啊？係咯。哦，係啦，超人本就咁多，不過我哋未完嘅，我哋繼續行下呢條。歡迎大家嚟到國咸城，見到嘅就係呢一個 Batman 嘅銅像，好高啊，犀利！咁完全將呢個人類嘅陰暗面表達出嚟，咁同頭先嘅超人本一樣啦，本身亦都有唔同嘅動畫或者漫畫嘅一啲原畫喺度做 display 嘅。咁啊，呢、這個 Batman 就會喺1939年啦 ，Detective Comics 嗰度，咁啊由阿 Bob Cat 就主筆嘅，就係、是、呢本啦。咁啊，但唔係呢一冊。咁啊，係1939年嗰部本，就係、是、第一次出現嘅 Batman 就係、是。咁既然衍生咗好多啦，譬如漫畫啊、動畫啊、電影啊、電視劇啦、啊，咁呢個都係有一部分可以睇到睇到嘅。咁譬如而家你會見到啦，係會有 Batman 1989年版本。哇！呢、這個真係 classic 啊，大佬。係啦，咁啊有足卡啦。然之後有第二套嘅 Batman 就係有 Penguin 啦，咁啊個企鵝非常之正喎。係啊，咁啊企鵝只企鵝喺後面嘅，咁可以睇翻啦。咁就係當時嘅 Batman 第二集嘅啲 concept 啦。啊！呢度其實都有好多係設計圖啊，即係你會見到咧，譬如好似呢一張咁樣樣，就當時嗰個企鵝咧，佢有個座駕噶嘛，佢嗰啲機關就全部畫曬出嚟，即係最終佢可能有啲機關冇用到嘅一個戲套，但係早期譬如包括佢嗰把遮啊，都係啦，有啲咩機關咧，呢啲全部都係早期佢哋啊拍嗰套戲之前嘅一啲設定檔案。機關槍喎、啊，勁喎、啊，啲子彈裝喺邊啊？真係唔知啊！曾經穿過的貓貓女的套衣服，哇，好新潮的，好，另外呢一度就見到咧，係當年1989年，即、就、係、是、Michael Keaton 第一集嘅 Batman 嗰套戲服啦。咁我相信呢套戲服咧，應該係修復過嘅，因為咧我早期喺YouTube 見過有一啲 Warner Brothers 嘅自己嘅一啲即係片段就話咧，其實好多時候佢哋呢啲戲服雖然會做唔止一套，但因為始終佢用嗰只物料咧，當時拍戲咧就為咗係拍戲嗰個效果靚嘅啫，但係就唔預佢係可以即係 keep 得好耐嘅，係啊。咁所以佢哋早期係做過一啲復修嘅工程，去整翻靚套衫嘅。咁唔知呢套會唔會其中一套啦？仲有最重要係佢著咗呢件衫咧，條頸係唔喐得㗎。係啊。咁同埋咧，呢度就真係可以好清楚，可以即係睇清楚咧。呢對咧就是、當時就係一對 Michael Jordan 第六代嘅改造出嚟嘅。係睇唔睇到個 tag？ 好似有個 Nike tag。呢、這個位置睇唔到，因為佢遮住咗，佢有個掩咧遮住咗，但係咧。個頭啊，同埋個鞋尾咧，其實係就係、是、六代嗰個款嚟嘅。最重要其實 Batman 係 Jordan 迷嚟。好，咁我哋繼續嗰個啦。咁啊嚟到呢度就 Batman Forever 嘅專區啦，咁啊當然有一套啊 Batman 啊，即係當時呢個係韋基馬著嘅係嘛？韋基馬著嘅即係最後出場嗰套叫應該係叫 Sona Suit 啦。咁啊最近如果留意開某間 H 字頭嘅公司都有出呢一個1:6嘅 figure。咁我覺得比較亮點咧，反而係側邊嗰兩架即係飛機同埋個車。因為呢兩個就真係好少見嘅，即係譬如 Batman 1:1嗰啲衫啊成咧，就算你當飛唔到出去香港啦，你有時 YouTube 你去睇人哋啲外國展覽都會睇到，但係呢啲 model 咧係好少有機會見到嘅。咁而你見到佢做得咁大隻嘅咧，其實某程度上咧佢有機會有兩個用法嘅，一個咧就係早期佢哋整咗出嚟之後咧，
啊，即係我嚟參考最終嘅一比一要做到咩樣。咁好多時候都係咁樣嘅。咁第二種咧就係、是、因為呢套戲其實都係叫即係九幾年啦，比較即係舊啦。咁當時其實有好多嘅即係 visual effects 咧係要靠 model 去做出嚟。咁所以嗰架即係蝙蝠機啊或者蝙蝠車咧，其實佢會做一啲所謂縮小版嘅 miniatures。咁呢一架咧應該相信就未必係嗰個 miniatures， 但係都可以睇下都做得好仔細。咁而喺嗰套戲入面咧，曾經我睇過佢一啲記錄咧，佢係當時有一幕架車係可以有噴射飛咗上樓啊！咁佢真係做咗架遙控車。咁我見網上有一間叫唔知 Prop Store Bit 咧，即係呢啲戲啊嗰啲 miniatures 咧都講緊。即係好貴好貴嘅，咁但係呢架算做得好靚，咁所以即係如果有時間親身過嚟睇睇，哇！呢兩架嘢好震撼，應該架車一比六架飛機幾大？哇！我諗都差唔多，飛機都似一比六啊！同埋你見翻其實架蝙蝠車側邊嗰啲機械細節係好 detail 嘅，呢、這個我諗真係我哋拍咧就未必拍得到出嚟，有興趣嘅不妨嚟到現場參觀一下。跟住嚟到呢度，亦都係一啲大量嘅原畫。咁時間關係，我哋唔介紹，我哋繼續行啦。大家可以見到本身大概編號同埋本身嗰啲道具嘅 size 係幾大嘅。咁當然，除咗大家耳熟能詳，早兩晚睇完呢一個 CCTV 嘅蝙蝠俠嘅話咧。都可以望埋側跟，除咗蝙蝠俠之外，呢一度亦都有其中三個最主要嘅帶角 ：Iceman、迷妖、Two Face。哇！傳聞呢啲好似都係佢嘅戲服嚟嘅喎，可能真係有佢咁浸除嘅喎。係咯。咦 ？Poison Ivy 好似冇出過㗎。Poison Ivy 有冇啊？喺最後嗰集有嘅。哦，咁見到本身佢嗰啲原畫同埋設定咧，都幾過癮噶。好，我哋又繼續啦。終於最近代噶啦。咩叫 classic 咧？呢啲咪 classic 咯。都不需要多講㗎啦，最經典的 The Joker Dark Knight Series 2008，哇！呢件都係佢著過喎，寫住係啊，寫到明係 Heath Ledger 自己著過。哇！咁呢件好有價值喎，遺物嚟㗎咯喎。嗯。另外都有啲早期嘅 Joker 嘅設定稿啦。好啦，跟住呢度咧，好似頭先聽佢哋講，都係佢哋真係喺戲入邊戴過嘅嗰啲唔同嘅即係面具啊，小丑面具。哇！如果 Halloween 一人打一個出去都幾殺喎，我直頭無敵添啊！仲要著埋灰西裝攬住個袋，係啊，跟住就俾龜打，係啦，即刻問你哋啊！好，跟住咧就想特別介紹下後邊呢一個，哇！呢架車犀利啦！玩開一比六嘅都覺得呢一架嘢真係得，呢個應該係一比三嚟，係咯，我企埋去，大家大致上可以睇到個比例。我睇下即係，我三個人，我四個人先同一比六。咁呢一架嘢咧，我想講少少特別嘅就係，因為咧佢呢度寫明係個 miniatures 嚟嘅。咁我就係咁啱恰巧咧，早前就睇到 Batman 咧，近代好多戲已經唔用即係 miniatures， 即係縮小嘅模型嘅。佢係唯一一套近代咧有用縮小嘅模型嘅。咁佢YouTube 裏邊有講過其中一幕咧，就係佢喺個 tunnel 裏邊咧，個蝙蝠車同嗰個垃圾車炒埋一齊撞嗰下咧，佢就係特登整咗嘅一比三嘅。咁大細節，有機會可能就係呢一架，因為我睇到佢裏面都幾 detail， 有曬電線啊，成架啦已經炒爛咗。可以打開埋嘅啫。如果可以變到電單車就正咯。
一定唔走得啦，就係、是、有 Batman 嘅第二集啦嘅戲服啦。咦？繼續 Nike 啊？呢、這個應該唔係喎，呢、這個應該係 Batman Begins 啊。係 Batman Begins 啊。係啊 ，Batman Begins 第一套戲服嚟。啊，係啊，係。係啦。呢套係又係唔喐得嘅，條頸都係唔喐得嘅。都係條頸唔喐得嗰個版本。佢好似冇乜邊套係喐得。佢咪後嚟好似 Dark Knight 第二套咯。係啊，第二套好似改進咗，就係為咗就係特登講話條頸唔喐得嘅，佢自己都講。即係就要改善，令到條頸喐得啦。好，繼續都是一堆原畫同埋一啲當其時嘅訪問，好少見到有彩稿喎。不過呢個其實最主要係愛嚟俾翻DC 啲高層睇翻 ，if 如果真係拍戲嘅話 ，pose 衫大致上個初步 design 係點樣，又方便翻佢哋 make decision 嘅。嗯，不過啲彩稿都好靚。係啊，好靚，好靚。呢度有個精彩嘅打卡位。嚟到呢度咧，你點都要喺呢度，真係影翻張相，真係冇辦法。呢個係最正嘅打卡嘅。繼續。咦？呢邊我哋行曬喎。呢邊。係啦，我果然係一個方向白痴。跟住去邊度咧？哇！陸續有嚟啊，好嘢。跟住得過去。竟然得個識路啊！嚟到呢度會有好多好精彩嘅一比一道具，大家唔好以為呢一個繼續仲係呢個 Bat Cave， 不過亦都有好多原設同埋一啲彩稿係俾大家睇嘅，甚至係一啲原場景或者叫 concept 嘅場景啦，咁啊會貼題啲。拍之前咧，佢哋好準備功夫好充足嘅，好多個道具佢都會真係 3D 完成一次出嚟先。咁頭先見到嗰個就係當年嗰個場景啦。當然拍攝佢哋另外一組嘢嚟嘅，嗰組係純粹係俾演員啦、各機幕後幕後人員去了解當時嗰個場面。即係拍電影嗰個 budget 係好大，有時你估唔到咧，佢哋用專人畫家咧，將成個場景即係導演嘅概念咧，係巨細無遺咁上曬色咁話俾全部 crew 知嘅。我一重點到咯喎，重點到啦，德哥。點啊，德哥？噔噔噔噔。雖然佢就話呢一度係 Suicide Squad 同 Wonder Woman 啦，但我仲未見到。不過我反而見到嘅就係一架極度精彩嘅一比一 Batpod。呢只係當年拍戲用 close up 嗰只嚟嘅。係咁啊，雖然唔喐得嘅，入邊啲東西都拆曬，不過拍定鏡嗰陣時候，我哋就係用呢一部 Batpod。嚟俾大家欣賞嘅。我班人都要行過去同佢比例啊！你整個點個比例先？裝嗰架拍 close up 嗰架車 ，close up 咩叫 close up 咧？當然唔係咁近嗰個 close up， 係可能係個演員坐上去啊，啲特寫鏡頭啊，甚至海報啊，佢就用揾呢架嚟做。咁但係我相信咧，佢個機器要拆咗咧，即係呢度啦，好可能係當年呢架車基本上都係喐得嘅，即係跑幾步就得嘅。但係即係長鏡嗰啲喺度追車嗰啲咧，就另外一部車嚟嘅。犀利！好難揾啊！呢部真係都冇難揾，即係你唔係有呢啲咁嘅展覽咧，你都唔使至可以見到啲咁精彩嘅。即係展覽方嗰個實力都真係嚇、有啲料，有啲料頭喎咁多好嘅。咁依然係有好多一比一嘅服裝啦。頭先行過嘅就阿 Ben 啦，呢度又見翻呢個蝙蝠俠嘅，唔係你高大少少。關於本身服裝設計嗰陣時，俾啲高層大致上留意翻件衫係點樣樣嘅。喺九龍灣啊，九龍灣
其實有非常之多呢啲場景啦、啊，當其時大致上個位係點樣咧？咁呢一度就可以一目了然咁樣睇到啦。啊，仲有咧，其實咧，這個主辦商咧都好有心啊！佢咧有好多嗰啲一比一嗰啲道具啊、戲服啊嗰啲咧，佢全部用一個叫做黑色嘅布幕啊，去呈現。佢唔係用玻璃箱啊，因為佢就係話咧要幫大家影相咧，驚會反光啊。咁所以咧，佢係用曬一啲黑色嘅布幕咧，即係你又睇得到佢，但係又唔會反光，所以係好貼心嘅。咁啱啱而家影緊嘅，相信都係一啲耳熟能詳嘅場景啦。Nolan 第三集的 Batman 見到這個量產了的 Tumbler 和耳熟能詳的校巴黃巴士，來到這裡我終於見到第一張有 Wonder Woman 的樣子的彩圖了，恭喜了。見到呢一個咁粗礦嘅 Batman 咧，大家都真係大致上估計到究竟當其時嘅演員有幾大隻，或者做到幾大隻。呢只就仲大隻，肥仔乜啊！哇！呢只真係勁啊，幾 raw 個感覺非常之強勁啊！都係嗰句，其實真係你要嚟到現場咧，先可以感覺到嗰種震撼啊！咁後邊亦都係一堆 concept art， 都可以影下，因為真係幾靚。你睇下呢一架，呢架 Batmobile 都幾過癮㗎，真係。反而呢一個形象，我覺得仲更加有蝙蝠個感覺。咁啊，大家如果要嚟咧，就會係九龍灣嘅 FT Life Tower 一樓。咁係正門嘅右手邊咧，就會見到佢哋有啲入場嘅資料噶啦。就可以上一樓，終於嚟到自殺特工隊區啦！哇，好靚呢啲組合！呢張其實都幾呢、這個造型都幾初期嘅，我相信都係未或者冇集邊個？係。呢個係畫嚟嘅喎。係啊。佢拍咗好似個演員又係。可能嗰陣時已經定咗個噶啦。咁啊，大家要認住呢個啦，因為嚟緊嘅HBO 版呢個 Director's Cut 係咪啊？都唔係，佢有好多補拍噶。所以變咗都係嗰句，一個四個鐘頭版本同一個兩個鐘頭俾人係咁話垃圾嘅版本，究竟係咪真係好大出入咧？係咯，拭目以待新嘅 character 出現啦，新嘅。係，哇！大佬用耶穌造型喎、啊，問你死未？哇！呢一張都 classic。咁啊，呢度咧自殺特工咧就有啦，佢入邊咧最出名、最大家最愛嘅角色啊，就係、是、小丑女啊。咁佢呢度咧就有呢只咧，係佢話係佢本人著過的一套戲服啊，咁大家可以咧認真地睇下佢個身形啦，又或者行埋去索一索陣財，係啦咩尺碼？不過就好可惜啦，因為咧頭先我哋嘅主辦方就話咧，因為呢套嘢嗰個嗰啲製戲服啊道具咧，就可能比較少啲，咁啊暫時得呢一個，同埋有兩把小丑嘅配槍。哇！
哇，都好靚喎，原來好 detail 啊！哦，不過其實你淨係睇下佢啲畫啊，睇下佢啲咁嘅小道具啊，哇，都已經好開心嘅。如果你係 fans 嘅話，哇，你呢把嘢真係正到爆啊，真係 hot toy 出得幾好。陣間係會有 live 嘅，陣間會有嘅。咁啊，今而家呢度咧，我哋就做咗呢、這個DC 嘅展覽live 先。咁轉頭晏少少就會有另一場噶啦。係啊，見你份冇乜點，呢啲係 extra 醒你嘅。同埋大家要記住啊，自殺特工咧好快又會有第二輯上噶啦嚇，所以咧就啱啱嚟呢度。看了《自殺特工一》的道具啊原畫先，之後呢就去戲院看《自殺特工二》。現在警報一下先，喜歡 Wonder Woman 的朋友呢千萬不要走開，因為接下來有 Wonder Woman 的資料，尤其是老餅 fans 呢千萬不要走開。那就由老餅介紹了老餅 Wonder Woman 這套啊，一間過來啊，這邊啊，哇，這套呢很多童年回憶啊，麻煩了啊，這個哥哥這套啊，這套啊，這套呢套我唔係好知嘅，呢套係早期嘅，呢套所有1970年代睇電視美國電視嗰套 Wonder Woman 咧，我懷疑啊，又好似唔係喎，又好似係嚇，依、這個造型咧就係當年嗰個嚟嘅，睇下先啊。係啊，冇錯，呢個係當時嘅電視版，1975年嘅電視版嚟嘅。Linda Carter 係當年嘅美國小姐做咧，好細個，雖然係啊，好純潔、好清純去睇緊呢套劇，但係都當時感受到呢個女神嗰個樣貌啦，身材咧係超正嘅。但係 Brian 反而係唔記得咗呢套啊，呢套咧係曾經係電視版咧，亦都出現過呢套嘅。哇！呢套真係有啲似一個呢、這個係定叮噹嚟嘅喎，係咯，啲似精子鯨魚嗰種感覺啊！因為咧當時你睇見佢著呢套衫咧，你係會完全將佢嘅無盡嘅身材表露曬出嚟，係啦，冇錯。咁呢套衫咧，其實如果你哋大家如果上翻 YouTube 咧，都有翻嗰啲電視劇嗰個剪輯都可以睇得翻嘅呢套衫。係呢套真係無限嘅遐想同埋記憶啊！美國小姐有兩集咧，佢係咧打到倒吊，你可能著住呢套衫倒吊係幾咁危險嘅咧？但係咧冇事嘅，成套戲拍得係好好靚嘅，好靚嘅。同埋多一句都唔爭在劇透埋，即係大家如果有睇到呢一個神奇女俠1984。整套嘢我唔 comment 啦，大家心里有数。不过最精彩嘅就系最收尾嘅片尾，系咪第一代？就系、是、第一代神奇女侠托住，系、哎、都系 physics 嚟嘅啫，并行几咁即哇！即系嗰刹那，原本个人好失落嘅，睇完套嘢，顶呢套咩嚟噶？即刻个人个心情都开心翻晒。但佢真系好靓喎，而家仲系好靓喎，呢 keep 到啊，系啊，真系犀利。即不愧為美國小姐，女神中的女神。好像最近佢有人有先生，好像是過身定唔知咩？哦哦，好啦，跟住是一張非常之 eye catching 的仿油畫。點解呢個好像靚咁多嘅？唔係，其實 Gallagher 都算差不多嘅，我都覺得。不過反而我突然之間又想 side track 少少咧。當初其實神奇女俠有一幅黑白相是攞住啲人頭嚟影嘅，唔知道大家有冇印象？當然呢一個梗係 cut 咗啦。K 入邊啊？係啊，即係佢原本其實用嗰張相嚟做 promo 嘅，咁啊當然因為太過血腥啦，咁所以都被 take down。咁但係亦都有流到出嚟，就係完全將神奇女俠呢個戰鬥女神嘅感覺表露曬出嚟。雖然好血腥，但係好啱我脾胃。頭先我哋提過咧，就呢就係拍電影前嘅美術指導做嗰啲畫，真係 concept art。冇錯啦，俾全台前幕後都理解究竟個畫面，但係導演想點行？唔係，我到而家都唔係太明佢呢把劍係點樣。其實咧，佢啲係激光劍，係啦，佢依啲係嚟到呢度嘅啫。應該撳個掣就佢唔係應該打直攝先啱咧？佢有一種技術嘅。啊！佢真係打直攝嘅喎。其實有種技術係嚟到呢度，佢夾一拎出嚟就再夾伸長嘅。哦，咁樣。係繼續補完啦，大家。你唔知，因為冇可能咁樣擺喺嗰個位就啲唔係好舒服嘅應該。刀槍不入㗎嘛 ，Wonder Woman。真係夾住都冇問題。係咯。哇！好靚啊！呢啲咁嘅叫場景啊 ，pre-production 嘅嘢，哇！真係非常正。好細緻嘅喎，巨細無遺咁畫曬出嚟，一啲都唔偷雞。其
其實等於同去博物館睇人哋嗰啲油畫咧，好坦白講，真係差唔多。好，我哋又由阿德哥再帶我哋行啦。啱啱講完 Wonder Woman 84，我哋就嚟到睇呢個 Wonder Woman 84。咁有黃金聖衣啦，場景啦。有 Bubble Fat 喎，唔係有 Bubble Fat 喎，唔係 Bubble Fat 啊，唔係 Mandalorian 喎，Mandalorian 哦。好，我哋上翻上邊就去最後一個展區。冇錯，我哋行快少少啦。咁啊，講得 DC 嘅，咁除咗幾個超級英雄，咁最重要嘅就梗係最大堆頭嘅。Justice League 啦，佢呢啲都係方向白痴。好，嚟到 Justice League 嘅展區啦，正義堂。大家可以見到一啲 Aquaman 同埋呢一個 Shazam 嘅 concept art。後面呢一度就真係人齊咯，所以你可以麻煩你180度 turn around。呢啲畫真係有得印刷品賣都正噶噃。人齊啦，人齊啦，哇！五成九，咪爭埋德哥咯，爭埋德哥企埋過就人齊啦，而家仲爭德哥。數碼繪畫，嗱咁啊人齊啦，咁啊人齊啦。數碼繪畫，數碼，佢話數碼繪畫，我都係睇呢個，即係喺電腦裏面畫咗先出嚟。哦。佢而家好多都係嘅，有即係睇電腦畫完之後編出嚟，但佢可以做到呢種效果。哇！整一幅呢啲咁嘅，喺度就好靚呢畫。其實個造型係靚嘅，我覺得。咁個 cyber 啦，好大張啊呢幅。咁咪有 Aquaman 啦。其實今晚咧係阿德哥好神勇嘅，因為佢可以帶住我哋行嘅。關神勇咩事？哦，咁啊係，你啱，同埋我都可以望翻後邊，佢哋唔係佢全部都係唔係特登就咁樣是但揀一頁出嚟做即係燈箱嘅，全部都係第一期當其時嗰個英雄出場嗰陣時嗰一集嚟嘅。哇，大佬！呢啲咁嘅畫風，一睇就知邊位大師啦、大家耳熟能詳嘅 Alex Ross， 嗰種咁嘅皮膚紋，嗰種嘅表達，真係到而家都無懈可擊。哇！呢張啊，呢張最經典啊，都係其中一張。嗯。我諗一諗，以為真人。係啊，所以 Alex Ross 嗰啲畫真係好恐怖。Fresh， 我呢度其實好多彩稿啊，同埋一啲原畫。應該是那時候動畫1973年至1986年畫的一些畫是用墨水筆記號筆行的即刻我們就會呢、因為我們主持當中有些 是有些 很特別的技術的，應該會表達到出來的，應該有個遊戲，剛才我們試過過有畫看啦，有 props 看啦，有精品賣啦，甚至有遊戲玩過，你情商了，我們最懂得去用一個身體、我們身邊唯一一位 DC 界的超級英雄在我們那裡的、是啦，他叫什麼名字呢？ DC 德咯，就是
一間有我哋 DC 得情商去警惡情奸嘅。哇！咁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大電視咧，就會係播一翻咧DC Comics 嘅一啲舊嘅片段啦。咁呢度可以大家重温翻所有嘅歷年嚟嘅 superhero。另外呢度仲有幾幅，呢度仲有幾幅大畫啦。呢度去影先，我知得，等緊等你試，係等你。咁呢度就係哇！呢幅畫2019年係咪足卡嗰套嘢？每一幅都係米幾咁闊㗎。係啊。我屋企掛一幅，你真係冇得頂喎！呢啲就係足卡獨立電影嘅一啲 concept art 啦。咁我見到影帝啦。差唔多，好。咁呢個場地咧，佢就有一個遊戲嘅展品。咁咪點玩呢？咁其實咧，大家會見到有兩個嘅沙包咁嘅嘢啦。咁然之後咧，你會見到個正向畫面咧，就有個screen 嘅畫面敵人啦。咁你只要見到沙包，佢會有個嗰、那個logo show 出嚟。咁如果係個壞人嘅樣，你就打落去。咁如果唔係壞人個樣就唔好打喎，如果唔係就會扣你分嘅咯喎。咁係佢係當佢係計分方法咧，就係擊數點拳擊率最高、最快、最多就會係贏嘅啦。喺三隻嘅壞人要打三次。好，準備咯喎，好似咦，我哋由左方啊左攻右嘅咧，就係我哋嘅 DC 德係啦。咁啊右攻左咧就係我哋嘅啊。大哥啊，大哥巴人哥啊，準備到嗱兩個好似嗱準備就緒啦，試下打一打佢啦，可唔可以跳機？好，啱啦，係啦，嗱準備就緒啦，嗱呢個場一開跑啊，咁啊睇下兩個邊個會贏，好準備啦，打 two face 啊，準備三二一，好兩個選手開始。啊，記住見到 two face 唔好打個錢喎，就要打 two face 個樣，咁個 two face 樣咧會係上中下咁走嘅。好，咁 KO 咗第一隻啦，咁要打 Penguin 啦，好嚟啦又。啊，記住見到 Penguin 嗰把遮咧，見到只細 Penguin 就唔好打落去啦。好啊，嗱 ，last one 啦 ，last one 啦 ，last one 啦。好，打 Joker，final round。啊，不相伯仲啊，兩個都係。好啦，究竟邊個選手會勝出咧？好，睇一睇時間表。睇下邊個選手會勝出先。一樣嘅。翻嚟做馬你做。啊，一係喎。第四名喎、哦。第四名。兩個都係第四，雙電棍呢啲係叫雙電棍。咁啊，大家嚟到就可以玩一下呢個遊戲啦，幾得意嘅呢個就。咁嚟到最後一個位置咧，就會見到好多不同種類嘅 souvenir 可以買啦。咁啊有寶啦，有衫，有袋啦，有海量式嘅公仔啦。咁啊，再可以有個打卡位，嗱有個、哎、我哋有 DC 德之後有 DC Wonder Woman 啦。哇！佢有所準備喎，咗一件 Superman 嘅衫。係啊，呢專業咯，呢啲咪叫啊專業嚇。DC 得嚟噶嘛，梗系啦。好，咁啊有哇，香港站限定嘅商品就會有啲杯啦 ，Justice League 嘅杯啦。咁你嗰個咩嚟噶？有公仔。有見過呢啲人咧 ？OK 精緻。哇，好係喎，好仔細噶喎。得意喎，啲鎖匙扣喎。唔係好覺又賣過 ，OK 精緻喎。咁啊，各種 size 嘅記事簿啦，有tote bag 啦，有衫賣嘅。T 恤啦，仲有 cushion，
有 LEGO Batman 啦，香港好似唔好國有賣，好少見喎呢個真係。Spin Master， 係啊，呢啲可能真係喺外國直接入口。哦、你係邊個 ？I am Batman。咦，下一個 Batman 住咗，我自就揾你啦。係啦。OK。正啊！哇，德哥應該買啦，超人衫啊。那有錢？誒、哎。哇，毛巾啦、啊，咁啊，水杯。哇！佢啲產品都應有盡有嘅喎，嚇、啊、連呢啲其他牌子都會有嘅喎。哇！呢、這個型喎、啊。稍微咧就要講解一下啦 ，X-ray 呢啲係一啲我哋叫係咪 design toys 嚟嘅？呢、這個少見喎、啊。這個、Jason Freeney 咧，其實最近喺香港咧就某商場咧就有個展覽，我哋都有宣傳到嘅。啊在尖沙咀的那個商場、啊、我還要是野獸國的限定、哦、Aquaman、哦、2019 Exclusive 真的好像不是很國風很少見好了我們差不多有個 round 交給你交給你了好那這裡留下最後的商店其實就差不多尺度想定尺度差不多是10,000尺以上你做啲好比較呢啲叫精品啲嘅產品，即係風劍遊人啦，買隻杯又 OK， 係啊，買件衫 OK， 買 figure OK， 買隻表都 OK。咁啊，如果你話詳情咧，就去翻 Portal 631嗰個 Facebook 睇翻。呢度幾點開始啊？嘅時間。呢度幾點開？大家去翻 Facebook 睇幾點半？十點半。十點半咁就地方就喺九龍灣地站機出口行過嚟咧。5至8分鐘到㗎啦，好易揾一路。最後嘅 ticket entry 7:00到。哦，最後就7:00即係入場係啦。咁喺即場買飛都得嘅，咁啊睇下點樣就知道。係值得嚟嘅，我覺得係啊，萬幾。都係，我覺得 DC fans 中意呢一個即係 DC 嘅朋友，你真係好麻煩你買啲過嚟啦。戲也好，漫畫也好，動畫也好，包括少年。呢個算唔算2021年嘅第一個動畫嘅一個？要繼續喺度睇啊！大家就晏啲就會睇到我哋再另一個 show 啦。呢度今晚直播到呢度啦，一間留意我哋仲有翻去我哋嘅實錄影廠就有個開箱嘅。好，我哋睇睇我哋嘅温德德。你估如果加呢個角色會點咧？梗係，哇！我諗收視都應該香港區應該會爆曬燈嘅啦。絕對係冇問題。好，拜拜。最後尾咧，仲有個彩蛋嘅，帶嚟一個咧好特別喺 Portal 六三一個特別嘅展館。睇下先，就係呢度門啦。其實係廁所嚟嘅，拜拜。